企左邊。呢度大風嘅咧，好，去中間嗰度。係嘛？試你走過呢度。燒咗呢幅先啊！左轉啦，左轉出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得。有冇㗎？喂，大家唔好介意啊！呢啲嘢大家安心啊！我頭先咧講我嘅實驗係咪一個準確嘅實驗，我唔知嘅。得未？應該等政府部門嚟收講佢。得啦 ，OK 啦。睇個我實驗啦。我咩房呢樣我真係唔知啊，大佬。點解佢咁樣去輸得出嘅？我咪話咯，先生，我唔係政府實驗室，我點知佢用點樣試咧？係咪？我頭先都咁問，應該咁樣講。係。Ernest 係，佢有幾種嘅選項嘅，大家係選擇嘅。佢頭先嗰種嘅方法咧，有可能嗰啲嘢隻都係防火嘅。係。不過咧，唔係最高級嗰隻。係。但係佢哋聲稱同我講係有效。我哋冇聲稱啊。咁你琴日你嗰個管你嗰個證書係寫 A 級。係啊，寫住 A 級喎。我冇講過先啊，第一。你俾個證書出嚟嗰度係寫住 A 級喎。